好喂，hello，大家好啊！咁啊，歡迎嚟到今集嘅立馬當先啦。咁啊，又有草蜢哥喺度喎，我哋今日因為今日我哋有場大家輸得唔服氣嘅片，有我哋嘅網友想去睇，係啊，咁啊，梗係揾佢嚟研究下啦。即係呢一個我都身受其害，又要我我都係啊，睇多一次，全部都係。真係慘。好啦，咁啊睇翻呢一場啊，咁有網友叫我哋睇翻就係啱啱嗰個禮拜啊，咁啊就係呢隻一定超啊，咁呢一場係第四場啊，係啊，4場6啊，咁我哋睇睇佢點樣輸法先啦嚇。係咪6啊？哦，跑就6啫，唔知係咪6啊？好啦，全藍衫，全藍衫嗰隻啦，咁啊，草蜢哥你評一評佢啦，唉，係霍雲星話，係啊，係啊。咁啊，咁啊，而家放咗出嚟嗰隻就線路達飛啦。咁啊，而家佢就一路咁拱咗落去尾二啦。咁應唔應該留到咁後咧？嗱而家就鑑山㗎，而家即係留得，雖然冇片頭片計，都係鑑山咗少少㗎啦。但係轉頭有啲搶口喎，有個鏡頭可以交代到嘅喎。咁我哋一陣都可以讀下佢個賽後報告啊嚇。佢霍雲星都有啲解釋㗎，佢都咁實通過㗎嘛？而家你講就得㗎啦嘛，光哥。係啊。咁你講就得㗎啦。咁嗱呢度搶口咯，嗱呢度搶口，呢度搶口，呢度搶口。好。咁啊，到噏啦嗱。咁啊，霍雲星點解釋咧？佢就話出閘咧就僅屬一般，其後係向內斜跑，喺順意就互相觸碰嘅。咁啊，早段喺馬群之後切入啊。咁啊，賽後咧就霍雲星表示，首次上陣嘅坐騎沿途走勢幼亂。佢仲話坐騎喺直路上內閃，喺接近250米處嘅時候咧，唔願意喺順意同埋戀愛狂之間推進喎，應該係而家呢個位啦。咁啊，佢仲話坐騎喺200米處至100米處嘅時間咧，喺戀愛狂之後咧就受困，其後喺戀愛狂外側望空咧，以街勢上前嘅隻馬。即係佢都話街勢。咁好明顯係街即係如果唔係勢。喺直路度拖拖就個位置係冇問題㗎啦。一定有啦，啊因為你嗰啲濕碎啊、少少頂口啊、並出並入啊，成條直路都冇乜騎過嘅而家，楚文哥。啊，即係講咁你而家跑第5、5、6、6啫嘛，輸好少啫，輸俾第三甚至嗰隻。第3、第4係有機啦捱翻嚟嘅啫。咁啊跑第5咯，而家就嚇。咁啊有幾樣嘢啦。即係呢個霍雲星就霍利時個仔啊嘛。係啊。係。咁就同我哋馬圈咧都有啲父子兵啊，摩加里啊、鄭麗慈啊嗰啲啦。但係佢就人哋佢個老豆咧就佢一做咗騎師之後就冇做練馬師嘅，喺香港一半半啦。咁即係賽馬世家咁話佢好叻我就唔覺咯。即係你哋一般成日話佢點犀利點犀利，我就覺得佢跑幾次呢啲關鍵嘅嘢咧，佢做唔到。咁啊，梗係啦！你黃寶妮都好犀利㗎，你俾佢橫喺前邊，咁有啲困難嘢做唔到。嗱，有呢場馬咧，我睇咧有幾樣嘢分析，佢係咪應該留咁後咧？啊，光哥，第一次出嘅馬，我冇預計佢留咁後咯。當時呢隻馬嗰日個 track 我哋都知道冇得追，咁你係咪因應？如果你有誠意嘅跑法，係咪一定就算贏嗰隻跨境寶馬都跟3、4位咧？係咪你點會仲係刻意留到最後咧？即係如果你有鬥志係咪你有誠意嘅話，你冇理由係落後隻跨境寶馬咁多咯。你跨境寶馬守住3、4位，佢就包尾，使唔使啊？你仲要前邊有啲係冇乜能力嗰啲咩風林火山啊，嗰啲咩銀河勇士啊、堅多福嗰啲喺你前邊，你仲要兜過佢先上嚟，會唔會難度高啲啊？可能大家嘅想法就唔同啦。我同你嘅想法就見到佢試閘好靚，隻馬 OK， 走勢好，諗住佢偷隻跨境寶馬雞噶嘛。係諗住搏佢㗎嘛。係嘛？即係搏啊！即係諗住買 Q 啊，買邊？但係佢唔係咁諗喎，嗰個。佢見到有跨境寶馬，佢縮一縮先喎。而家事後睇就係咁樣咯。係啊，咁同埋喺直路度，佢係冇本事拉隻馬出嚟喎。我又想請教你啊，鍾文哥。其實我咁如果你喺直路度隻馬輕熱，你分腳嗰條韁繩。隻馬拉佢唔肯去，係咪應該你再分多一次韁，將左邊隻手嘅韁繩拉短少少？係啊，呢啲。嗱，咁你嘗試多一次嘅嘛？呢個係人都識嘅。但係你一睇隻鏡咁做唔到啊！嗱，我哋而家睇睇個直鏡啊嚇，全場睇下個直鏡。我當你係個馬啊，OK，嗱呢度其實佢要俾幾步跟蹤啊，佢冇俾㗎，佢好似神操咁嘅咋，冇喐過，完全冇喐過。係啊，嗱呢個位其實就應該俾幾步啦。呢度你俾啲咁多就可以喺中間啦。佢冇喐㗎，佢由出閘到而家都未推過隻馬一步。咁你拉住啫嘛，好啦，咁一定包尾啦，冇問題啊。嗱，有一兩下搶口，呢度唔係好嚴重。
一隻轉彎之前仲搶嘅隻馬，即係隻馬肯走嘅，唔係話跟唔到嘅，係嘛？啊！佢而家仲要喺呢度又搶，一紮冇乜能力嘅中間揾位。咁唔重要啦，咁啊，你睇下直路，佢嘗試拉出去嗱，入邊就一定冇位㗎啦，打晒困籠嗱，呢度拉出去，佢應該係咪拱向左邊拱啊？佢冇嗱，佢拉嗰條韁繩拉唔到，係咪應該再分韁打條韁繩再拉短啲啊？佢冇做喎，打都打，喂，佢冇做到喎，佢做唔到就冇做啦。你想拉出去嘛？咁你條韁繩咁長，點拉佢出去啊？咁你係咪正常拉唔到嘅？分一分韁，再收短少少啦，嘗試多一次啦，係咪啊？即係你話咁都唔得，冇辦法，你冇做呢樣嘢喎。咁根本係做唔到就冇做啊！要賴啊，即係一定接受嘅，因為你第一次跑咧，一定接受嘅。即係董事局接受啫，我哋投注者唔接受啊嘛。就唔使講啦。喂，咁你覺得佢係咪講技術上，如果要喺再拉出去，佢係咪應該分一分韁，再收一收條韁繩咧？係咪應該要咁咧？淨係由佢咧？你覺得？啊！而家俾你嘗試，一定走出去。嗱，佢而家想拉出去，我見佢係左手拉咗好長一條韁繩好長。咁隻馬唔俾你，係咪應該再分一分韁，收短一手再拉咧？佢做唔到。佢做唔到就冇做啊！嗱，呢樣嘢做，佢做唔到亦冇做咧，就等我哋啲觀眾咧去評論啦。我估佢都冇級數去做呢啲嘢，係咪先啦？即係有時啲嘢就係話，成日評嗰個，唔係成日評嗰個騎師好唔好咧？而家坊間咧就係贏得多嘅就好，田泰安都話好。咁我哋又唔係咁睇噶嘛。如果你內行就睇，佢係做啲嘢好困難嘅，你係做唔到佢做到嘅先係叫好騎師啊嘛。啱唔啱啊？即係你哋咁咪贏咗馬就話好騎師啊！田泰安嗱而家現晒形啦，又乜歌，咁我哋不嬲都評論佢點會一騎馬又跌韁繩又甩又咁講咗1萬次㗎啦，講1萬次㗎啦，係啊，真係㗎，係咪先啦？冇可能添啊！即係如果你話兩個比田泰安以前嚴重過去好多，係跌邊甩韁繩係緊嘅，跌邊甩韁繩嗰啲唔可以接受㗎啦，簡直係。而家好多都有啊，啱啱禮拜日都有啦，係啊。咁喂，你香港咁高，喂，我未試過咁滯啊！咁你香港咁高獎金？又講到我哋嘅競賽水準、馬匹水準、國際級，咁呢啲啊國際笑話嚟嘅啫，啱唔啱啊？因為尾場首飾天空嗌到嗱都有啊，都甩韁繩啊都。如果唔甩，有冇再近啲啊？都應該冇我睇。即係唔係隻馬衝得好勁嘅，佢最尾嗰個最後追剩一個馬位再輕煙嗰度係最大鑊。你唔好理贏定輸啊！你甩韁繩係啲大忌嚟㗎，隻馬一 stumble 你就神操都唔甩韁繩啊！點跑馬點啊？跌邊冇可能啊！啱唔啱啊？唔係話冇可能，好幾乎好微咯，因為我都唔係好見佢轉邊㗎。你話左手轉右手一條直路轉4、5次嗰啲。跌一次半次可以接受啊！你都冇轉過邊嘅，一手韁繩打到尾嘅，都會跌嘅。係咪狼王咧？嗱，我最高紀錄嗰陣時咧就唔興轉邊咁噶，身邊知話啲大師傅嚟嘅，梗係跟佢學嘢啦。英國佬最興㗎啦嗰時。咁我咧就第一次，咁啊梗係揾隻冇乜機會嘅馬啦，係嘛？好似贏埋添啊嗰日。練習下咁啊，諗住。我第一次就一條直路轉咗8次邊。如果我冇記錯，嗰隻馬叫行好運歐雄嘅，就話本來就退咗役嘅，好烏龍啊！嗰陣時翻出嚟跑啊，啱啦，橫掂你都唔要噶啦，咁咪練習下啦，係啊，邊咯？咁你香港呢個揾啲好燒嘅，或者奧爾文就算係幾好啦嚟到，即係後生仔刻薄啲。哇！你話即係告我哋都係咁話啦，唔合格啦，直頭唔合格。咁啊係鏡頭上又唔好睇咧，係咪啊？你騎到甩晒韁繩。咁啊嗱，啲睇完呢場馬綜合嚟講咧，啲馬咧佢輸得唔順㗎啦。佢跑之前，我睇佢跑呢場馬完全唔夠誠意，唔知係咪有隻1.34嘅馬喺度，佢係順便唞唞啦，我唔知啊嚇，即係改變跑法啦。咁我嘅結論就係呢隻馬下次一定追佢喎。一定追佢。再呢隻係當冇跑過呢場根本都。你係一個藉口就話佢第一次跑啫嘛。
通常咧呢啲都唔喐嘅，第一次跑就見值10幾蚊嘅馬喺度係嘛？但係呢啲明眼人都睇得到咯，即係我哋諗你係多咗啫嗰個誠意係點樣？我哋諗多咗啫係嘛？即係最主要，如果你真係有誠意嘅話，你就係一出閘，你一定係 study 過呢場馬。你最主要嘅對手一定係跨境寶馬㗎啦，你有乜理由係落後跨境寶馬咁多啊？同埋嗰日我哋都講啦，跑完第1、2場之後知道冇得追嘅，嗰日係冇得追嘅。係啊，我哋都知騎師冇理由唔知啊。我哋知你騎師冇理由唔知啊。係啦。不過唔緊要啦，總之終結嚟講都係輸得唔順，同埋呢隻馬再出就要追佢㗎啦。再追㗎啦，係啊。希望換騎師啦。不過就一定係熱到拉晒手㗎啦。希望換騎師啦。好啦，咁我哋就吐完苦水啦。所謂高手嘅而家都全部犧傷則休息喎，係嘛？咁點都有嘅，咁你俾啲跑馬都係危險嘅。本輪仲未得啊？未得啊！佢延遲出啦，因為佢打比就未有啲好啲嘅坐騎啦，咁所以就不如就唞多1個禮拜啦。咁啊，應該係打比後之後先出㗎啦嚇。咁啊，打比名單都啱啱上個禮拜5公佈咗啦。你覺得點啊？咁啊，睇睇個打比入選嘅名單啦嚇。咁啊，爭議大唔大咧，輝哥？爭議我就覺得唔係太大。覺得冇乜爭議啦。因為都係後嗰幾名都即係差唔多馬。係。差唔多馬就講路程㗎啦。咁啊講評磅員嘅喜好㗎啦，係咪？即係佢中意入邊隻？你話即係因為你去到11、13、14位嗰啲係70幾分嘅啫嘛。係咯。咁70幾分大家都差唔多㗎啦。蝕分蝕到你喊。係啊，因為原先嗰啲70幾分原本入緊準備入選嗰啲心星係啦，2隻心星啦，而家變咗做後備嘅。冇1800啊嘛。人心星就後備2，信心星就後備4。咁啊，寶就趕上尾班車嘅就係平凡騎士同埋一起美麗啊。咁啊，呢2隻都有啲近績啊，咁所以就入咗選啦。咁而家後備1就係企跑德啊，咁後備3咧就係和平波嘅。咁啊，一起美麗都幾特別喎嚇！2月嗰陣時都仲係跑緊4班，都仲係輸緊嘅。咁啊，而家3月頭3月中啦，咁啊已經入選啦。哇！如果真係贏咗嘅話，冇問過啊！美麗係用呢一隻嚟首奪打比都贏唔到㗎，幾特別喎嚇！贏佢有2個路程贏唔到㗎，一個打比一個香港杯。即係呢2個杯就仲未解鎖，係佢叫死門嚟㗎。係啦，咁啊，因為佢啲大部分都係1600喎，唔知點解嚇。1600贏好多次。1600佢贏好多好馬添。我哋呢度佢贏幾次？係啊，美麗大師啦，係啊。締造美麗都贏啦。係啊，締造美麗。教佢啊揾個乜拜咁啊呢次。呢啲就啦。咪70幾分啊嘛，同埋而家你好似你而家排頭嗰隻叫球星。球星咯，係啊。咁啊，而家100分啦。2班都係勉勉強強㗎啦，我覺得呢係嘛，即係。或者我哋喺星期4咧再講個打比咧，即係以前啲馬咧個水準咧同今年我話公認係呢幾年最低嘅。你覺得個水準唔係好低？我就覺得係好最平均嘅一屆咯，即係大家水準低唔低先？平均低係嘛？低唔低？一般啦，即係唔係話高咯，一定唔係話高咯嚇，就係好平均咯，因為隻都係咁上下，嗰啲近績都係。跑嚟跑去都係你贏下我，我贏下你咁樣咯。而家係咁啊，變咗就而家暫時都好平均嘅。而家呢一場，我覺得臨場而家你估邊隻大熱都可能真係未知，邊隻係大熱門真係唔知。咁啊，好在有啲外來騎師嚟衝撐下呢個禮拜啊。咁可能係用啲騎師嚟分佢哋啲飛數。另外場次，咁我另外場次都有騎師。佢哋都會接馬㗎嘛，係啊，咁我哋都有5個喎，原來今日多咗個喎。係啊，咁啊原先就4位嘅，咁啊原先咧就莫雷拉就騎巴裝福星啦，咁啊莫雅就騎米奇，蘇銘倫嚟騎優才啊，咁啊韋紀力咧就騎百賀飛區，咁啊今朝就多咗一個啦，咁啊公佈咗布宜學咧就將會騎嗰隻但求開心嘅，咁啊變咗5位嘅外來騎師啦，咁啊另外就其他。騎師基本上啲配搭都大致上都定咗㗎啦，咁啊8-9成啦，係啊，咁啊容後睇下禮拜4再公佈啦，係啊，咁啊呢5位騎師就已經公佈咗係騎嗰啲即係外來騎師外來馬就一定係有就一定係嗰幾隻㗎啦，係啦，嗰幾隻一定係佢哋㗎啦，冇得改㗎啦呢個。咁你其他嗰啲球星足院嗰啲都梗死係嗰幾個㗎啦。如果你係練馬師。
點啊？暫時未計外國嗰啲請翻嚟嗰啲啊。如果香港任你揀跑打比，你有隻馬跑打比，你揀邊個？即係唔好理，唔好理任你揀。咁我請魏兆麗。我揀田雞啊！哦，點解咧？有運啊嘛！有運嘅，即係可以喺香港立足，你話係咪有運啦？咁啊係，最緊要有運係嘛？咁點解姜城都贏啊？喂，草馬哥唔係話運嗰時行咗40幾次未贏，40幾次未贏過馬喎，即係出賽40幾次，唔係40幾日啊，40幾次㗎啦。咁會等到佢正本戲嗰日贏啊！好啦，咁啊到時再睇下啦，咁啊。好啦，咁啊打比呢啲就題外話啦，咁啊講翻我哋嚟緊禮拜3嘅賽事喎，不如嚇。好啊。咁啊禮拜3就新馬就唔多話2隻嘅啫，咁啊片就冇嘅，因為我就覺得佢一般般啦。咁啊但係一陣間我哋都會揀翻條試集睇下啦。咁啊就唔係睇佢嗰隻新馬嘅，咁啊咁啱睇到嘅啫。咁啊先講咗我哋嘅心水先啦。咁啊草馬哥你先喎嚇。你第一場喎，頭場喎嚇。第一場。你就揀隻12號喎，着領先嘛係嘛？着領先啊，係啊，都話中意呢個幸運天師。喂，會俾你揀到40幾次，呢次先贏啊！希望幫到佢啊！希望幫到啊！咁啊，我哋睇睇佢上一次啊，好，睇下上一次佢點跑啊！着領先，紫色衫啊！呢馬5班係有啲着數，我認為呢馬有啲着數。咁啊，呢個馬房啊，唔知你想玩咩嘅啫。睇下幾時嚟啦。咁啊5班就都要睇飛數嘅呢個馬房。咁啊聽日佢有另外一隻馬我都幾中意喎，隻北地烈馬，睇下可唔可以配合。呢隻馬就梗係好嘢啦，但係咁啊而家睇翻佢上一場先啦。嗱，而家佢就一路咁跟住喺外碟㗎第4位度啊嚇。咁啊而家前邊啊放咗出嚟嗰啲冠寶區啦。咁而家嘅進佔上嚟第2嘅。咁啊裏邊粉紅色衫嗰隻咧就係讓愛高飛啦嚇。咁啊外邊就係超勁寶寶啊。而家佢一路都仲係守住第3位嘅。咁啊贏馬嗰隻就閃亮老窩，而家貼欄4號馬啦，紅衫黃袖嗰隻。咁啊呢一場個步速都算係正常嘅嚇。咁佢而家守住第3位。咁冠寶區而家放咗出嚟啦。隔離拍住嗰隻咧就係呢一隻同寶寶嚟嘅。咁佢而家一路都咬住個步速嚟㗎嚇。咁啊冠寶區翻到嚟都叫做輸俾隻冠寶區少少嘅啫，唔係好多。咁啊前面有馬變奏喎，而家外邊嗰啲領頭先驅嗰啲可以走上嚟啦，紅星勇士。咁開始慢慢咁樣冚咗一浸上嚟之後咧，佢就原本嗰個博士位咧原本諗住着數嘅，而家就變咗褪咗落去啦。咁啊而家外邊冠寶區仲係佔先嘅，着領先，而家守住喺第2位。咁啊閃亮老窩仲喺度揾緊位㗎。咁啊睇下佢最後田泰安點樣發揮佢啦。呢場冇得韁繩㗎，不過都好鬆嘅呢個韁繩。咁啊外邊焦點，哇砰砰聲咗上嚟，同小亮哥一齊過咗佢，佢啊一路都追唔到隻冠寶區啦。咁啊滿唔滿意啊？草蜢哥你呢場？呢場即係以田雞嘅水準嚟講咧，都有85分嘅嚇。即係嗰啲流放嗰啲韁繩有時都係唔順㗎啦，唔順眼啊！係啊，你見到佢嗰啲都係緊扣啦，嗰啲緊扣韁繩，唔係咁吸引咯。即係人哋流到咧，你唔覺得隻馬會搶口嗰啲啊嘛？係好啦，咁啊草蜢哥就介紹咗頭場10號嘅着領先啊，咁啊到我啦，我就介紹第2場嗰隻5號嘅飛來閃耀啊。我哋睇翻佢啦，跑咗2次嘅啫呢隻馬嚇。咁啊啱啱對上嗰次咧就跑條1000直路啦，係啦。咁啊，而家佢出閘咧就撞一撞嘅，同隔離嗰隻快車就撞一撞啦。咁啊變咗佢咧就後咗少少。咁啊前邊而家帶咗出嚟咧就係裏邊啦，就係有呢一隻嘅燭光晚餐啦。咁啊佢而家咧就黃色衫嗰隻啦，而家守住啲外欄嘅。咁啊一路同嗰隻快車就差唔多位嘅啫。咁啊見到巴道一路其實個位咧就 OK 嘅嚇。咁啊，裏邊你亦都見到有顏色之王咧，都可以睇埋佢啊！今場都係同場跑㗎。咁啊，睇下佢兩個隻馬嘅表現係點啊！嗱，見到而家呢個位咧，其實佢揾到㗎，但係撞一撞嗰個位，可能啲馬咧都後生啦，咁啊有少少影響咗佢啦。其實佢已經上到呢個位咧都 OK 㗎啦，但係咧可能個後勁不繼啊，咁啊變咗外邊嗰隻馬大，可能個唞咗咁耐咧，質素又高啲啦，咁啊一陣風咁啊過咗嚟，咁啊裏邊有年有型啊，標誌極光都過埋佢啦，咁啊。
第二場出賽我當佢有啲併發症啦，因為呢隻始終都係 PP 嚟嘅，佢就唔係 PPG 嚟嘅，咁啊所以就當佢有個出賽併發症啦，咁啊叫做 OK 啦，恰如其分啦，咁啊都贏到你顏色之王。咁啊跑完呢一場之後咧，再試咗霍閘喎，霍閘都 OK 嘅喎嚇。咁我哋睇埋呢一霍閘啊，喺3月11號嘅試嘅，咁啊佢咧而家喺中內檔㗎嚇，咁啊試呢一霍閘，咁啊幫佢試嗰個就係阿黃寶妮嚟㗎嚇。咁啊而家佢就手作落咗尾3度嘅，咁啊最尾嗰隻就望一望啦嚇，包尾嗰隻橙衫嗰隻啊的愛心啊，咁啊而家差唔多數一數二嘅短途馬嚟㗎啦嚇，香港咁啊除咗隻嘉應高升之外咧，佢都係2哥3哥嚟㗎啦。咁啊睇睇佢嗰個走勢係點啊？而家佢留到係尾包尾添啊，俾的愛心過埋佢。前面而家放咗出嚟啊，就係星際快車啦，又好有速度嘅。咁我哋而家睇埋嗰隻叫好多利高啊，都有份跑啊。而家就63隔離，而家走出4碟嗰隻就好多利高。係啦，咁啊聽日都有份跑嘅。咁啊，睇下佢個走勢點啦，好一般嘅啫，我就覺得嗱，睇睇飛來閃耀，佢喺後邊而家尾3嗰隻黃色衫嗰隻馬，隔離橙衫嗰隻就的愛心，佢而家就輕輕俾少少啦，咁啊都有啲反應喎，的愛心啊梗係輕鬆好多啦，咁啊嗱，見到佢輕輕俾幾步，都有啲追勢喎，翻到嚟持續都有啲進步㗎，我覺得，咁啊睇翻呢一場賽事啊，咁啊馬少少放頭嘅一定係年少多好㗎啦。咁佢雖然就排咗個9檔啊，比較外少少啊，咁啊，但係隔離嗰隻英雄豪邁咧就比較慢腳啲嘅，咁啊睇下佢可唔可以攝到2碟啊？我估計馬呢場唔多咧，盡量都攝2碟啦，咁啊落到嚟佢又唔使留到太後嘅，咁啊喺隻英雄豪邁前一格，咁啊翻嚟鬥追，咁啊預計年少多好入直路咧都可以知嚟咗2-3個馬位㗎啦，有機會，咁啊睇下佢追得幾多啊？話唔定可以追到條 Q 翻嚟㗎，咁有啲賠率嘅，搏下呢隻啦，飛來閃耀。咁我啊中意8場9喎，多利彩區喎，咁啊呢隻馬喺呢度我都覺得呢個好平穩嘅啦，但係佢就展出就唔係好穩定，但係佢喺呢個路程都好耍家，只贏過啊！上次係輸咗咩嗰隻神希麗人都係叫做破晒格，上次檔位因應檔位咧留到好後。佢上嚟都係好容易跑到第2。咁你神希麗人係啊，跑緊尾場2班㗎嘛。咁啊呢場咧佢就排個6檔好，同埋呢場話對手唔強。就算佢採出流前鬥嗰個跑法咧，都係跟中字咯。我覺得中字又冇問題嘅。咁啊又唔會好熱啦呢隻馬。咁我哋睇下佢上次跑第2嘅水夠唔夠水啦？因為上次排11檔，佢出咗嚟，佢焗流啦，冇辦法啦。你法國谷外檔就冇得搶嘅，係嘛？咁都啱嘅，咁呢個流馬啊流得順啲喎。不得嚟啊，英國佬係啊，係好啲㗎，歐洲佬流馬係靚仔啲㗎。咁啊睇下，咁因應嗰個檔位咁啊呢度，咁啊佢都唔係話流嗱，人哋流到最後都唔係包尾啊，都係緊貼馬群啦，啱唔啱啊？咁一路都係。俾嗰隻神希麗人原來咁犀利，真係睇漏眼啊！係神希麗人啊，尾場又鬥翻呢個美麗緣分啊！尾場有排鬥啊！而家仲係守住喺尾2啊！見到呢一隻嘅多利彩區，好輕鬆嘅佢，即係佢沿用呢個跑法，我睇都 OK 嘅。咁啊飛出外邊啦，咁啊都好輕鬆啊！你一拍下都唔係話冇不停咁打，而家都係有啲節奏咁慢慢打。咁係望空咗之後先肉緊啲嘅啫，嗱呢度都係好普通嘅啫嚇，即係佢都係反手邊嚇，都冇開正手邊嚇，咁啊，淨係個彎嗰度，係啊蝕咗好多啦，係贏埋㗎啦，一定贏埋㗎啦。佢好，你睇佢反手邊嘅咋，冇開邊㗎，直情係即係拍下拍下就算數啦。咁啊，呢隻馬又唔會熱門喎，所以我會揀佢啦，揀呢隻馬啦。好啊，咁啊，我哋重複下啦。咁啊，草蜢哥就揀咗1場12號啊，着領先。我就揀2場5號嘅飛來閃耀。我8場9啊。好啦，8場9多利彩區啊，排哥就好啦。咁啊，今集嘅立馬當先嘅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禮拜3啊個直播時間再同大家見面啦。咁啊，直播時間當日咧就係6點35分啊，6點35分即係6點15分啦。咁我哋6點15分嘅賽日解碼就同大家見面啦。好啦，咁啊，今集嘅時間差唔多，下集時間再見，拜拜。